those books.好嘢，入嚟都唔叫我，你都唔叫我。揾到個晒未啊？揾到就走咗啦。嚇，喂！喂，個 Mark 點揾啊？有冇帶火啊？有啊。仲點？歡迎歡迎！你哋上嚟攞翻呢樣嘢，你哋真係諗得太容易啦！我已經影咗你哋嘅相，偷入領事館就等於侵入人哋國家，我想點處置你哋都得。夠膽咪殺咗我哋兩個！我頭先講嘅嘢，你哋明白晒啦嘛？係明白。我哋成日想買寶芝林笪地都買唔到，今次有機會趕走板功夫佬。係啊，佢寶芝林都威得耐啦，而家輪到我哋惡啦，揾人話俾寶芝林聽，佢個仔偷入我哋領事館，意圖不軌，睇佢有咩講。只要佢肯平啲賣沙面笪地俾我哋，咁佢嘅仔就冇事啦，我哋亦有覺好瞓啦。簡直不知天高地厚，領事館等於人哋國家嘅領土，先至闖入啊，格殺勿論㗎！哼，我就唔信佢哋惡得咁交關，我嚟救佢。坐低，你估咁容易啊？嗰隻咩人捉咗都夠晒麻煩㗎啦！佢哋都係想做英雄啫，又唔係為非作歹。一日都係你啊！成日教佢精忠報國，一啲母親尊嚴都冇。你而家怪我啦喎！我求下你哋諗下辦法啦。你諗啊？冇啊！有咩辦法啊？英國人想要嘅無非係沙面嗰笪地啫。咁你即係叫我雙手送笪地俾人啦？佢做英雄，咪由得佢做咯。我當生少個。哦，好啊，你唔救佢啦嘛？我求佢阿媽救佢。家姐，你個仔而家有事，冇人救佢。你有靈有性嘅話，就快啲顯靈救佢啊！放咗佢哋。Okay, release them.